暖雅裸照瘋傳，前經理人報警，老公串爆啊！報咗警啦！安琪蓮娜裸照瘋傳單嘢，尋日終於報咗警啦。不過報警嗰個唔係安琪蓮娜本人喎，係同佢發生違約糾紛嘅輝煌娛樂公司啊！話事太嚴重，牽涉到公司聲譽啊！呢樣嘢係為大家我哋同藝人嘅利益。OK， 我哋要尋找個答案。咁你幫埋佢噶咯喎，梗係幫佢啦，梗係要幫佢個藝人嚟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前藝人。至於安琪蓮娜啦，依家就喺內地，遲啲都有意翻香港報警啊！即係有機會佢情緒好啲，咁係會唔會有機會去即係去了解下大家咧？睇怕都幾難啦，事關佢老公尋日用 WhatsApp 串爆你。正常人都要做嘢，好難坐低傾噶噃，得啲冇嘢做嘅人先會搞東搞西啫嘛，有乜好傾啫？開口埋口都報警，想搏出位啊！佢哋就真係想搏出位啦。尋日接受訪問話 Amy 都試過俾前經理人灌醉影。